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大埔日龍灣分行嘅 Crystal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到日龍灣一個高層914尺嘅單位，屬於3房1套嘅租賣盤喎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啦。一入門口，其實呢度有個少少嘅玄關位啦。咁呢度咧仲有個小露台嘅。咁平時呢度就愛嚟放咗雜物啫。好，睇埋個廚房。size 啱啱好，咁跟住就係一個工人姐姐房啦。你唔好諗住嚇，點解工人姐姐冇床啊？嗱，其實係張床就喺呢一度嘅，瞓覺休息嘅時候就拉落嚟啦，相當之識得去利用嗰個空間嘅。好，跟住呢度係飯廳嘅位置啦，客廳嘅位置啦。5至6人座位嘅梳化，望返出去對面雲匯，仲有個少少嘅泳池景。好，我哋睇埋睡房區啦，睇第一間房先，係呢度可以有2個小朋友可以瞓到嘅上下格床咁樣啦。跟住呢度另外一間房，洗手間、浴缸，跟住主人套房啦，都係浴缸嘅設計啦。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，仲可以擺到個大櫃。露台呢個位置呢，望泳池兼且望海嘅，相當之靚嚇。好，我哋望多次個廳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都有興趣嘅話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啦。